大家好，又係阿葉啦。今日我會帶大家去鹽港個逛街市。呢度係鹽港其中一個最出名嘅街市嘅，唔單止可以買嘢，仲可以食嘢同埋參觀。而家我開始帶你去睇下有咩好賣。而家係4點，係呢個街市嘅最多人嘅時間。因為喺4點你睇中間路，佢會擺放好多攤位，係朝早你唔可以見到嘅。於是就你覺得想了解下本地生活咧，真係一次你一定要嚟逛街市行一行先好。我行咗一轉啊，我會見到好多人賣懵蚊味環。bánh bèo、bánh bột lọc，仲有牛雜添，糖水都有。附近呢度哋仲有賣好多啲乾貨，好似係牛肉乾啊、墨魚乾啊、魚乾，好多嗰啲芝麻餅、綠豆餅、花生餅啊。啲全部都係我哋做手信。呢度係本地人嘅批發街市，所以價錢平唔平係睇你點樣還價啦。行上啲你會見到一個區域係賣二手貨，有衫有鞋有袋全部都係二手貨，價錢係平嘅。但係多數我見係本地人買，都好少見有客人呢度買。嗱，等我帶你睇下牛雜。呢度我唔知點樣叫牛雜，佢同啲菜俾少少魚露一齊撈，都幾 OK。一嚟到中區，你唔使講，最出名都係魚醬，即係蚊舐、蝦醬、蚊啖、nước mắm係魚露啦。而家大家有機會嚟到鹽港，我覺得逛街市要嚟一次，又可以食，可以行，又可以買手信返屋企添。好啦，多謝大家睇到片尾啦。如果鍾意，畀個讚，拜拜啊！